paradise where the streets never 跟住呢個龍蝦鉗啊， where the Hudson 好硬啊！ River whispers. 哇，好有鑊氣啊！不得了啊！好高啊！呢個蒸籠幾大個蒸籠啊！我哋今日4個人食㗎，應該都食得晒。正，鐵板煎大子，哇！聽到啲大子煎到嘅喳喳聲啊！掛住食都唔會諗住啲儀態啦，都係攞手揦嚟食㗎啦。 In New York. 大家好，我係跳跳貓遊記嘅 Alex 啊。上一條片我哋同大家分享咗全日空航空商務艙 The Room 嘅飛行體驗。今次我會喺美國帶大家去食紐約依家最有人氣嘅龍蝦海鮮放題，新鮮龍蝦印點印食，同埋一路食一路會回憶翻我哋今次喺紐約去過嘅名勝景點。好啦，廢話少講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我而家咧就身處 New York Manhattan 嘅 Midtown 啦，呢度咧就係 New York 市中心嘅繁華街啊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就要去一間叫做 Crack House 嘅餐廳食海鮮。咁呢間餐廳咧係 New York 應該話係美國咧都係性價比好高嘅一間海鮮餐廳啊。點解咧？佢係呢個海鮮放題任食啊，食到飽，而且最緊要就係龍蝦都係任食㗎。順帶一提，跳跳貓遊記嘅基地位於日本東京。觀眾朋友如果都中意睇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大家每一位嘅支持。咁坐低咗之後咧，就會攞到2張紙啊，一張咧係呢個嘢飲啦，咁上面有啲酒精嘅飲品啦、非酒精嘅飲品啦。咁啊呢度食嘢就唔包嘢飲嘅。咁另外度咧就攞到一張食物嘅 menu 啦，咁呢度就見到有放題嘅 menu 啦。咁呢度其實有2個 plan 嘅，一個咧就係115蚊嘅，就包龍蝦嘅；另外一個咧就80蚊，但係就唔包龍蝦嘅。咁嚟得呢度梗係要食一個包龍蝦嘅 plan 㗎啦。咁我睇下有咩食先。咁呢度上面咧就有一啲貝殼類嘅食物啦，跟住有海鮮沙律啦，有啲肉類啊，雞肉啊、牛肉啊。都有嘅，咁下面就係主角啦，有龍蝦。個龍蝦咧有呢個薑蓉嘅呢個煮龍蝦啦，同埋呢一個鹽焗龍蝦啦，同埋一個辣嘅龍蝦。跟住呢一邊咧就係另外一啲海鮮啊，有啲魚類啦，跟住有貝殼類啊，有啲係三文魚啊、蟹啊、蟹類都有嘅喎，原來係。呢間店都幾細心啊！佢有俾一個圍裙啊，咁你有圍裙就可以放喺度啦。咁呢個口水邊嚟嘅，可以令到你食嘢咧就唔會彈到啲汁周圍都係啊！我覺得呢個係幾細心啦。喺呢度下面咧，佢係有一個向內兜入去嘅，咁你啲汁啊、啲殼啊咁樣咧就可以擺晒落去，就唔會係彈落呢個腳度啦。紐約除咗高樓大廈出名之外，其實都有唔少綠化空間，例如呢個中央公園，佔地3.5平方公里，喺呢度可以野餐、散步、踩單車或者爬艇仔，真係好寫意啊！ From Harlem to Broadway, the rhythm flows. New York City, where every dreamer goes. Oh, New York paradise where the streets. 呢一度係高架公園，呢個係由廢棄嘅高架鐵路改建而成，長達2.3公里。喺呢度可以睇到好靚嘅城市景觀、藝術作品同美麗嘅花園。In the city of dreams, we find our love. From Central Park's tranquility to Times Square. 呢個蒜蓉蝦，睇下先。個蝦幾好喎！佢咧係劏開咗嘅，中間嘅嗰條蝦腸係已經係剝咗㗎啦，方便你食啦。蝦肉好實淨。咁呢度有個蒸籠啊，蒸籠裏面咧就有蝦啦，有蟹鉗啦。睇下個蝦同埋蟹鉗，個蟹鉗都好大個喎，龍蝦鉗嘅。
跟住呢度有個籃啦，呢個籃入面有蟹啦。哇！個蟹嗰個手感都好重啊，捉落去，跟住上面睇個樣好似好新鮮喎。跟住呢度有龍蝦餅啦，呢個聽聞係呢一間店嘅呢個招牌菜嚟嘅，呢個龍蝦餅。望啦，跟住呢個龍蝦鉗啊，好硬啊！哇，食唔到啊！個汁甜甜地喎，個龍蝦鉗，肉質好實啊！掛住食都唔會諗住啲魚太啦，都係攞手揦嚟食㗎啦。跟住試下呢個龍蝦餅啊，全部係呢度嘅招牌菜啦。我將佢搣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呢度係會唔會見到有啲蟹肉啊，係嘛？有啲蝦肉。佢嘅口感咧，同啲泰式嘅蝦餅、魚餅有啲唔同嘅喎。佢咩係粉粉地嘅，但係你又食到嗰啲龍蝦嘅蝦肉嘅纖維啊，都幾特別呢個口感。啊，跟住啲菜啊源源不絕嚟到啊！咁呢個就係今日嘅主角啊，龍蝦。呢個係應該係炸過嚟啦，係咪個龍蝦？嗱，我直接唔客氣攞手攞啦，好大隻，好大隻嘅龍蝦，好靚。跟住呢度有一個芝士焗嘅一個海鮮啦，都覺得好靚呢個。啊，呢個原來係三文魚嚟嘅喎，呢個係。呢度就係一條炸鱸魚啊！哇，好有鑊氣啊！啱啱淋咗啲汁落去，炸聲。啊，呢個不得了啊！呢個蝦係嘛？好大隻，攞落手都感覺好重手啊，好重手。跟住兩下落叉，一吉吉落去啊，即刻成個蝦都甩出嚟啦。好新鮮嘅感覺啊，甜甜地嘅蝦肉啊，因為一睇知係真係新鮮龍蝦，唔係急凍啊。唔錯呢個。嗱，跟住食海鮮啊，肯定多嗰啲啊魚蝦殼㗎啦，係嘛？蝦殼、蟹殼咁啊，佢好貼心放咗個桶嗰度，咁你可以倒落去啦。如果話自由女神像係紐約，甚至係美國最具象徵性嘅地標，應該冇人會反對啩？呢座像就坐落係曼克頓區對面嘅自由島上。如果想仔細欣賞，可以坐船登島，近距離接觸自由女神。喺華爾街同公牛影相，摸公牛蛋蛋，都係嚟紐約旅行嘅指定動作之一。尤其係摸公牛蛋蛋，就算係平日都要排成半個鐘啊！其實呢番操作到底有咩作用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。如果觀眾朋友知道嘅話，記得留言話我知啊！Where the streets never sleep, where the Hudson River whispers secrets deep, skyscrapers touch the heavens above in the city of... 哇，不得了啊！呢度有幾多個蒸籠啊？呢度4個蒸籠啊！哇，呢度咧係蒸籠蝦，我對蒸籠蝦比較感興趣啲啊，因為啲肉咧應該會更加嫩啲。上邊知你都要有呢個貝殼啦、蜆啊，呢個應該係豉汁炒蜆。跟住呢度有蒸蟹喎，蒸長腳蟹啊！哇，睇上去啲蒸氣出晒嚟啊，應該啱啱蒸起啊，不得了啊！好高啊！呢個蒸籠幾大個蒸籠啊！我哋今日4個人食啊，應該都食得晒，正！哇，下面仲有嘅原來。哇！頭先啊講漏咗啊，原來呢一個蜆下面啊係青口嚟嘅。呢個我期待咗好耐啦，呢個見到都好似好嫩滑蒸籠蝦。見到下裏面啲肉啊，係嘛？啲肉同埋有啲蒜蓉啊、青葱啊。
不過好似攞到出嚟個肉又好似唔係好大喎。頭先嗰個炸嗰個好似塊嚿肉都大啲。呢個好味啲，因為鮮甜啲食到呢個龍蝦嘅原汁原味嘅。如果想遠離城市嘅煩囂，可以坐空中纜車過河去到羅斯福島，沿途仲可以睇到曼克頓區嘅城市景觀。島上面有個大公園，你可以坐喺長椅上眺望對面嘅聯合國大樓同埋曼克頓區嘅高樓大廈，或者睇下書、曬下太陽、打發下時間。In the city of dreams, we find our love. 跟住啊，呢條魚放咗喺度好耐啦，一路都未掂過佢啊。而家睇下呢個炸鱸魚啊，係點樣啊？OK 喎，呢個魚都係睇上個肉質都幾好嘅。甜酸汁，不過啲汁就好似濃咗啲，就冚咗佢啲原味啊。呢個牛肉啊，店員強力推薦啊！佢話呢個都係呢間鋪嘅招牌菜之一嚟嘅。佢頭先就貼板上啦，就淋啲牛油上去，都幾嫩滑喎呢個。貼板煎大子，哇！聽到啲大子煎肉嘅喳喳聲啊，已經係飲到啲食肉啦。嗱，大子啊啱啱煎出嚟，鐵板攞出嚟啊，熱辣辣啊，仲出緊煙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！後面兩面、前面同埋正面同埋反面已經煎到金黃色啦。好嫩滑啊，唔黐牙，好食。跟住攞咗頭先佢店員攞出嚟嗰個醬汁啊，試下點下呢個醬汁試下咩味先。呢個牛油醬汁嚟，我都食唔出咩醬汁，酸酸地。放題嘅時間係2個鐘，我哋差唔多試晒 menu 上面嘅菜式。今日咁啱我哋有朋友生日，店員仲送咗蛋糕，唱生日歌同我哋慶祝生日啊！最後又再 encore 咗一輪龍蝦同帶子。總嘅嚟講，呢間龍蝦海鮮放題餐廳性價比都唔錯。最值得推介嘅當然係龍蝦啦，因為真係好新鮮，唔係平時喺酒店自助餐食到嗰種冷凍嘅貨色。其他海鮮就一般般啦，帶子都新鮮彈牙鮮甜，但蟹類因為冇提供鉸剪，所以好難剝殼，要用牙慢慢咬，唔係咁易進食，同埋會嘥好多時間。至於其他肉類，除非你好中意啦，否則就唔值得專登柯打嚟食啦。所以如果你都好似我咁好中意食龍蝦，嚟到紐約旅行嘅話，呢間餐廳都係值得嚟食嘅。今次嘅紐約美食之旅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其實紐約嘅景點同美食都唔少㗎。觀眾朋友，如果嚟過紐約玩，你會最推介邊個景點同餐廳呢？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如果大家都中意今次嘅內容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！